噠噠噠噠噠，逝去感情如何留得住？再等痴情回流樹百葉。街仔與你跨崖雷，輝仔與你由高地換陌上次跟你暢談是背菜滋味。大家好，歡迎收睇玩物喪志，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小編1號街仔 A.K.A 仆先生。好，今次我要講嘅呢，就係近呢幾年突然之間由神憎鬼厭嘅阿伯變成今時今日好多人追捧嘅一個酒廠。咁呢支呢，就係Smoketails 嘅第2個版本啦。佢第一個版本係藍色嘅，咁啊今次就變咗紅色啦。咁啊呢支酒咧係 travel exclusive 嚟嘅。第一版我飲咗之後咧，還好，我覺得都仲算我知佢係 Islay 嚟嘅，我知佢係勉強，我覺得佢都仲係 Ardbeg 嘅，只係收斂咗少少。咁啊〜入到去先講啦。第2版嚟講咧，咁佢今次係用咗紅酒桶啦，然後頭桶係一個 ex-bourbon 之後 finish in 一個紅酒桶啦，都係 NAS 噶啦，係啦，46度。近呢2年我接觸嘅 Ardbeg 咧，都就好似唔知你有冇試過拍中學去到出嚟做嘢或者讀大學嘅時候嘅一啲戀情咧，一啲長少少嘅拖啦，一出到嚟社會就會當然變到好物質化、金錢行先啊。咁我諗而家我同阿伯嗰個關係就係咁啦。咁啊〜咁係嘅，即係作為一個大集團嘅，佢同 Glenmorangie 都係爭緊個頭號㗎啦。為盤生意睇多啲都合理嘅。我包底包到咁，即係可以入到去可以嚟啦。OK， 哇，大杯咗。真係阿伯，你又話紅酒桶嘅，欺騙我感情啊？冇喎，Vibisty 嚟㗎呢支，唔係啊 ，Vibisty 都有少少撇㗎。佢鬧冇啊，自己唔夠酒啊，走去拉卡借嘢啊，拉卡嘅撚樣嘅而家，係咪拉吉夫連嗰支200週年？特別版8年嗰支銷情咪冇啊，賣唔晒咁，隔離鄰舍拔刀相助緊啊，真係一模一樣嘅喎。檸檬啊，檸檬皮啊，啲咁多煙燻啦，好薄嘅。反而佢個主調就擺咗喺海草或者嗰啲係咧海草紫菜。咁上下嘅嘢啦，我哋唔好斟酌喺佢個聞香上面，仆你個臭街啊！咦，真係 Miko 水嚟嘅喎，個 P 去咗邊啊？哦，佢有少少啊！我哋由頭講起，屌由頭仆街啦！佢個頭真係薄冷到，好似我近來啲嘅感情生活一樣，淡如水啊！我哋由頭再來過，檸檬皮、橙皮，然後就係怡寶橙汁味，怡寶橙嗰個糖啦，然後咬爆嗰個漿都係有齊晒嘅，佢個味道係。
咁啊中間有啲咁多奶油混呢拿咁上下嘅嘢啦，溝埋咗一齊㗎啦，然後就轉一堆Panadol 有藥粉嘅味，之後就有少少胡椒粉、燒嘅白木，擺到好撈尾先有啲咁多撇愣住喺度，仲有啲咁多蔗糖嘅甜，冇啦。個撇咧係真係同我嘅感情生活好相似，但如衰。猛到少少嘢講都冇，即係嗰個平時我噏佢個撇嘅味咧，唉噏撚到天花龍鳳。想當年我對住阿伯，中意到佢飛上。當初 V-Bisty 咧一出咧，明明預咗嗰支酒500蚊樓下一定買撚到嘅。我都要成700蚊都要搶支 V-Bisty 返嚟，當初對佢嗰份愛，而家逝去感情如何留得住？再等痴情回流樹不易。太多凄凄慘慘的遭遇，我不知道。冚家鏟，真係唔係自己俾錢買到咁撚嬲。即係近年喺啲Whisky Fest 啊，都飲唔少阿伯嘅作品，好似真係來來去去嗰個套路都係攞啲 V-Bisty 去有啲咁多變化咁樣樣，好撚黐線呢個創意㗎。咁啊呢支就係 Travel Exclusive 啦，咁啊機場先買到啦，但係其實都要揾都〜通街都揾到㗎，我見呢支同藍色其實都係銷情理想啩，唔知啦。即係分咗手咁都想佢開開心心啊！希望你幸福啦！咁啊600幾蚊咁就香港丟啲燒油貴少少，可能700蚊都到啦，我估。中意就買啦。如果俾你 V-Bisty 同埋呢支，你會點揀？咁梗係 V-Bisty 啦，正經啲啊嘛！我做咩要俾多2嚿水佢買啲？你咁係咯，紅酒桶喎，佢個紅酒桶去邊啊？嗰度講佢啲 tasting 係喎，冇拉楞嘅喎。咦，商品説明條咪告嘅咯，冇臭閪得唔得咧？我告得贏嘅喎，我打到輸密院我都打贏喎。佢仲話個紅酒桶係來自法國南部嘅一啲好巴撚閉嘅嗰啲地區去攞翻嚟喎。係咯，如果你好中意佢片，記得 click 個 like、comment 同我傾下偈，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對而家嘅阿伯有咩感覺啦。希望唔係我即係大家分咗手對佢有偏見咁啦。希望唔係啦，同埋 share 我條片啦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 ，subscribe 完撳埋隔離嗰個鈴鈴鐘，我一出片你就嗱聲就喺度㗎啦。提大家理性飲酒唔揸車，揸車唔飲酒。下集見，分手啦，拜。